阿迪啊，喺呢張台上邊應該有食物㗎，你而家見唔見到啊？我有種不祥嘅感覺啊！我知阿北點解唔整我哋嘅午餐。如果你而家行動嘅話，咁精美嘅專業打蠟器就係屬於你噶啦。咁樣你就可以用專業人士用嘅打蠟器幫你嘅公事包打蠟噶啦。弊啦，阿北又喺度睇緊購物頻道啊！我冇公事包，如果我有，我一定需要一個專業嘅打蠟器嚟打蠟噶。我一定要阻止阿北嘥啲錢去買啲廢物翻嚟噶，佢啲錢可以有更好嘅用途啊！例如係餵佢隻貓咯。喂，係咪購物頻道啊？我想訂10個打蠟器啊！哇！我喺邊度揾支大號？唔係阿北喺購物頻道買嘅，佢仲買咗一個自動開關嘅機器，佢可以自己開着，然後自己熄翻，自己開着又熄翻，跟住又開着又熄翻，又開着又熄翻，咪就係咁咯。呢度有足夠2年替換嘅充氣運動襪，算有用啲。仲有呢個係真人咁高防水海綿嘅發明者恩特威斯爾嘅雕像。哎呀，咖啡，多謝你阻止我啊！我爭啲又買咗啲又貴又唔等使嘅嘢，仲有係唔識得嘅。我要做啲有用嘅嘢嚟阻止自己再亂買嘢啊！我一定要 cut 咗嗰個台啊！你實會中意呢樣嘢嘅，完全唔需要用電，而且方便攜帶嘅冷凍設備。我冇方便攜帶又唔使用電嘅冷藏設備喎。好熱咧，好想有唔需要用電又方便攜帶嘅冷凍設備，快啲打個電話嚟訂翻個啦！我一定要打去訂翻個啊！唔得，喂，唔得，你要堅持啊！唔停啊，停啊！仲有噶噃，你而家可以預訂呢一個精緻嘅鑽石扣防虱頸圈。唔得啊！停啊！你唔可以買任何喺電視推銷嘅垃圾㗎。哎呀！嗰啲係垃圾啊！全部都係垃圾嚟。你想唔想撳呢個掣，唔使30分鐘就有一個新鮮熱辣嘅薄餅咧？試下呢一部冇得彈嘅意大利芝士機啦！原來佢哋係會賣歷史上最偉大嘅科學發明㗎。撳下呢個紅色掣，跟住指示做，喺半個鐘頭之內，你就可以食到自己最中意嘅薄餅款式啦！冇得彈嘅意大利芝士機啊！科學真係非常之偉大，一定要買冇得彈嘅意大利芝士機。冇錯係啊！我要訂一個唔使用電、方便攜帶嘅冷凍設備啊！一部冇得彈嘅意大利芝士機。係啊！我隻狗咧就要一個鑽石扣防虱頸圈啊！我俾個信用卡號碼你。好啦，阿迪，呢啲貨需要時間運嚟㗎，所以俾啲耐性啦。喺邊度啊？我想要啊！點解仲未到㗎？我而家想要，而家。唉。呢個就係唔使用電、方便攜帶嘅冷凍設備啊！究竟點樣會凍？哎呀，原來一嚿大冰磚啊！阿迪，你嗰個精緻嘅鑽石扣防虱頸圈呢？咩嚟㗎？精緻嘅鑽石扣防虱頸圈使用指示：將頸圈放喺膝上邊，防虱頸圈放喺膝上邊，簡直係詐騙啊！
你哋咁嬲，完全係因為你哋買咗啲垃圾翻嚟㗎。我係準備用我嘅冇得彈意大利芝士機去做我想食嘅薄餅喎。跟從指示撳紅色按鈕，只需半個小時你就可以享用你最喜歡嘅薄餅口味啦。撳掣。哇！打去維圖薄餅店，電話5557392，叫佢送外賣。太過分啦！我今次一定要投訴佢哋班奸商。我睇過個廣告，佢哋承諾如果我哋唔滿意嘅，佢哋會樂意退翻錢嘅。退錢啊！佢想退錢喎！佢以為我哋真係會退錢俾佢喎。至少佢哋幾寬容咧。呢度一定有人係負責收翻呢件垃圾嘅。喂，隻貓入咗去喎，佢想要求退錢喎。冇人可以喺呢度成功攞翻啲錢㗎。大家唔好諗啦，而家就即刻打電話嚟訂翻部既方便又好用嘅芝士剪皮器啊！停咗機咯，好。老闆啊，我哋又賣咗1000幾件垃圾啦。做得好啊！喂，發生咩事啊？有隻貓入咗錄影廠喎，佢帶咗啲嘢嚟話要退錢喎。退錢？就係佢啦！呢啲垃圾仲有少少用喎。係船務部，睇下有咩喺度先。我一定要揾到負責呢個電視台嘅人啊！或者佢會弊，係氣泡子，睇見佢哋真係忍唔到手，一定要咁做。我諗佢入咗去船務部喎。老闆啊，跟住落嚟又有啲乜嘢高價嘅垃圾要我推銷咁啊？呢個佢就係令人愛不釋手嘅音響器材，佢可以記錄同播放任何音樂同埋錄音。你就話佢係電腦化、數碼化嘅高科技產品，其實佢只係舊式嘅錄音機。我係一個廢物回收站買嘅，真係用得㗎，不過好快壞。總而言之，係另一件垃圾嚟啦。我哋喺呢個電視台賣嘅都係垃圾嚟㗎啦，係嗰啲蠢材唔知嘅啫。喂，嗰隻咪佢哋揾緊嘅貓？擺脫咗佢哋啦！哎呀，俾佢哋捉住添！啊，捉到啦！帶佢見老闆。你又點可以缺少呢套令人愛不釋手嘅音響器材呢？阿的啊，我一定要記住啊，唔可以再喺購物頻道買任何嘢噶啦。佢哋賣劣質商品，佢哋講大話。但係呢度音響器材睇落真係唔錯咁樣喎。我哋捉到隻貓，點處置佢好啊？抌佢出去啊！仲唔可以退翻錢俾佢啊！我從來都冇諗過退翻錢俾佢哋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佢哋冇腦啊！佢哋從來都唔知我出售嗰啲係垃圾嚟嘅。呢套咁出色嘅音響會播出最動聽嘅音樂，聽下。
總而言之，係另一件垃圾嚟啦。我哋喺呢個電視台賣嘅都係垃圾嚟㗎啦，係嗰啲蠢材先唔知嘅啫。我相信佢哋全部都知道㗎啦。我會退翻啲錢俾你，你即刻同我躝出去啊！我會走，但係我仲想攞啲嘢喎。咦？啲警察話佢哋已經收到好多關於呢個購物頻道嘅投訴啊！佢哋調查緊，個老闆要退翻啲錢啊！如果唔係，佢就要坐監。小事嚟啫。其實我咧，我有啲中意睇呢個頻道啊！而家佢停播咗，都唔知有咩好睇。我要佢哋俾足玩夠3年嘅氣泡紙，我至肯走啊！睇下，玩呢樣嘢比睇購物頻道更加得意啊！最緊要夠平啊嘛！你都話正你阿丁。